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赵彤恩，是今届亚洲小姐的友谊小姐。大家好，我是彭子矜，是今届亚洲小姐的原出自我得主。其实即宣布友谊小姐的一刻，我都很惊讶的，因为其实即我有想过自己可能会有这个奖，但其实都不是很 confirm 咁样。跟住点到真的宣布的一刻，我就即都很开心，起码识到一班很好的朋友，跟住原来他们即都很喜欢我这个人啊，咁样。即而家其实即完了这个比赛都有点不舍得，因为即很不惯，即冇咗他们成日喺即可能台后咁样大吵大闹一起玩啊咁样咯，嗯。好啊，其實我攞到呢個獎其實都好驚喜嘅，咁但係我都覺得自己都都值得攞呢個獎，因為由初選嘅時候咧，我嘅表現確實係同其他佳麗比較嘅話，真係係差好多。咁我都好多謝當時嘅評委啦，佢哋最後都俾咗呢一次機會我係參加呢一次嘅比賽嘅。咁而家嘅心情咧都慢慢適應咗鏡頭啦。咁我都覺得都希望可以藉住呢個獎，原出自我呢個獎咧，可以為身邊嘅其他女仔啦帶到更多嘅信心啦。都希望佢哋可以通過我嘅影響，可以令到自己變得更好。其實都幾開心嘅，即係起碼可以帶到俾人哋一點歡樂先啦。跟住就係因為其實我本身個性格都係比較直率少少嘅，所以就可能喺台上講嘅嘢都比較真實少少，同埋直率啲，就即係都係講嘢唔經大腦嗰啲，嗯。其實都好嘅，因為咧一開始我未參加呢個比賽之前咧，其實我對幕前嘅經驗係一啲都冇嘅，所以而家就知道普羅大眾即係對我有咩評價同埋睇法咯，嗯。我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確實係呢個主題可以話係主題獎，咁都好有幸啦，因為今年2020年咧，好似對大家嚟講咧，疫情嘅關係咧，都大家嘅情緒啊、心情都好低落，咁我都好開心，今年呢個情況下，我都參加咗呢個以原出自我主題嘅選美比賽，咁都。得到呢個獎，都希望可以為身邊嘅人帶來多啲正能量。其實我最想多謝我家人啦，因為佢哋即係成日無條件咁樣支持我啊。即係如果我嗰陣時話參選嗰陣時，其實都冇乜幾個人贊成嘅，就應該淨係得我媽咪即係叫我，不如你去試下啦咁樣嗰啲。你仲咁細，又放緊暑假，不如你去試下啦咁樣。如果佢唔係佢支持我，同埋我都好想多謝我另外一個朋友，因為係佢陪我一齊過嚟參選。如果佢陪我咧，我應該都唔敢過嚟，因為其實我喺地鐵站嗰陣時咧，見到佢嘅陣容咁庞大庞盛，其实我是很想回家的，但是我的 friend 呢即是都来了，不如试一试啦，这样我先继续留在那里上去那架亚洲电视的旅游巴士，但其实那一刻其实我真的想回家的。我最想多谢我家人啦，因为他们除了给了我先天的优势之外，都给了我这一次信心啦，同埋佢哋嘅支持啦，同埋我都有識咗好多年嘅朋友，佢哋都喺背後默默咁樣支持我嘅，都喺背後幫咗我好多，係啊，咁我都好想多謝我身邊呢位友誼小姐啦，因為佢嘅存在咧，令到成個氣氛咧冇咁嚴肅，就輕鬆咗好多，都令到大家嘅心情會放鬆咗，咁比賽嘅時候都會冇咁緊張啦。Hello， 我係吳亦希。2020年最完美體態獎嘅得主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張海琳，我是今年2020亞洲小姐才華飛躍大獎嘅得主。其實四個火比較少人用啲嘅，但因為這個字我覺得非常之叫做旺我啦，所以我就比較中意呢四個火嘅字嘅。其實我自己呢個名字都有第二次揾師傅改過嘅，所以係細個佛抄書嗰陣，原本個名字都難抄噶啦。但呢個名字好彩係幸好係真係畢咗業之後冇俾人佛抄書之後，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。其實非常之驚訝嘅，又驚又喜啦。因為事緣係咁樣嘅，點解我會抹一字馬呢？因為我好記得嗰日咧，主持人咧介紹我出嚟嘅時候，唱泰坦尼克喎，會唔會沉船啊咁樣啦？咁我一路彈，我就一路諗啊，點樣可以令到我個表演可以再特別啲，令到大家可以記得我呢？
咁我就彈到最後啦，我就諗住加一句，嗱，沉船咧就冇得你哋睇啦，但係一字馬咧都仲可以做一個，咁我就真係突然間做咗個一字馬啦，咁樣後屘咧就因為已經講唔切啦，所以大家聽唔到我嗰句對白咧，就可能有啲誤會咗啦，係啊。我在这里最想多谢都是蔡小蝶啦，因为在两个月里面我们互相扶持啦，共同进退，所以很大的原因都是我们其实都有一起想过退选的，但是互相鼓励大家坚持下去，不要退缩，所以我在这里很多谢你蔡小蝶。咁我要多谢一间公司啦，要多谢我哋亚视去俾个机会我可以上到台啦，同埋中间可能才艺表演有好多地方要修改啦，中间公司都俾咗好多机会去提升我嘅可能唱歌啊跳舞都好多机会，所以我要多谢公司一路嘅栽培咯。我个名叫做吴亦希，四个火读亦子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届的亚洲小姐陈美图。大家好，我是今届的亚洲小姐周善怡。其实你估这个笑话我听过有没有一万次了？每一万次都有一百次了，习惯了。其实 OK， 我的 friend 都这么叫我，有些 friend 直接叫我美图瘦瘦，所以我都习惯了。其实我们都会叫她美图，美图瘦瘦。我自己就没怪责，但我记得我幼稚园学写名的时候，老师强烈建议我改名做陈美一咯，因为我永远都是写得最慢的那个。你又怎嘲笑我的名字呢？没有，美图秀秀，最多都是讲美图秀秀。其实我觉得那晚我的表现是非常好的，是最有自信的一晚。是我答上一个问题先，是决赛当晚。其实决赛当晚我都很满意自己的表现的，我特别满意就是答问题的 part 啦，因为思怡很多问题掟翻过嚟都是我没有准备到的，但我觉得自己都答得挺好。但是比较遗憾的一个 point 呢，就是我后面听翻其中一评判周显先生呢，他说怎样评分的时候呢，他就说评分里面是没有谈吐这一栏的，所以我觉得非常可惜。我强烈建议大会下届呢整一个因为我们的新托才又有奖嘛，才艺又有奖，上镜又有奖，那不如下届整一个最佳谈吐奖或者最佳主持奖啊。我估网上话今届嘅亚洲小姐特别靓咧，嗰啲都系指三甲，这些机会就不是属于我的。我就觉得其实大家都好靓，系因为我觉得其实十四位佳丽每位都好靓，有唔同嘅靓，系咁。其实我觉得正面嘅回应都几好啊。其实我都有睇啲 comment， 其实都几得意，系啦。同埋我哋十四个其实感情很好嘅，呢样先系我哋觉得最重要嘅，大家好都好会等大家高兴噶。系啊，冇错，无论我哋边个攞冠军都好啦，其实都会等嗰个人高兴。我最想多谢自己，我觉得自己真系做得好好，咁梗系要多谢自己先啦。我会想多谢都应该系自己嘅，因为其实自己嘅努力都是要过得到自己啦，其实都要多谢亚视给一个平台，我可以在即这么多人面前展示到自己最自信的一面啦。其次其实都要多谢其他佳丽的，因为其实在这两个月 training 入面呢，其实跟大家即相处耐了，其实大家都会鼓励大家，所以大家是什么性格其实大家 都会有清即都挺清楚，所以即我们都会互相支持啊，鼓励啊，我们可能做得什么不好啊，我们都会提点一下对方咯。所以其实如果真的最多谢，其实我觉得是其他佳丽，是真的。好，来呀。